緒勒索同埋應對情緒勒索嘅一個小貼士。咁咧，好多人都會同我講喎，話會晴希，情緒勒索呢樣嘢咧真係好常見喎。我同我屋企人啊，同我伴侶啊，都會成日面對呢種情況喎。嗱，點解會有情緒勒索呢樣嘢咧？我哋辨別係好重要嘅。咁情緒勒索咧，其實基本上咧係發生喺一個點樣嘅情況下？就係當一個人咧，佢願意為咗維係一個關係，佢被逼去做一啲佢唔想做嘅嘢，就會有情緒勒索噶啦。咁點解會有呢種情況咧？可能佢好驚喎 ，fear， 佢可能有啲責任喎，有啲 obligation 喺度，亦都可能好驕縱，有啲內疚。只要呢種三種情緒出現咗嘅時候咧，一個人咧就可能會被逼因為關係而去做一啲佢自己唔想做嘅嘢。咁你會發現有一個好有趣嘅現象啊，就係咧，通常喺啲情況下咧，一個問題可能好少嘅事啊，你唔覆 WhatsApp 啊，又或者哇你做嘢唔專心喎咁樣，或者可能屋企喂你最近讀書差咗喎，佢可能就會講成哇咁即係代表你唔愛我啦，即係代表你對我唔好啦，即係代表你唔尊重呢段關係啦。一個問題會變成一個關係嘅層面嘅。咁啊呢個情況下咧就好複雜啦，我哋要去處理。晴希，你頭先講咗咁多，又有啲咩小貼士俾我哋嘅觀眾啊？嗱，啱啱講咗一樣嘢就係點樣辨別情緒勒索啦。咁咧，我而家咧就想俾另一個概念俾大家，就係一個關係界線嘅概念。而處理情緒勒索咧，關係界線咧係少不免嘅。咁咩係關係界線咧？就係先搞清楚呢個問題同埋呢個情緒，我係咪需要負責咧？人哋嘅問題同埋人哋嘅情緒，我需唔需要負責咧？嗱，其實我哋每個人咧都嚟自於不同嘅家庭背景，我哋都有唔同嘅經歷嘅，所以咧每個人嘅價值觀都唔一樣，我哋要點樣處理問題咧都唔一樣嘅。但係如果有一個同你嚟自唔同家庭背景、唔同嘅經歷嘅人咧，佢哋咧都要你死都要你咧去同佢有同樣嘅處事方法咧，其實你而家唔係建立緊一段關係，你係建立緊一段有毒嘅關係。如果我哋要去將呢段有毒嘅關係變成冇毒嘅關係咧，我哋自己咧好主動地去覺察呢啲問題，然後咧去頂住呢啲壓力，去搞清楚哦，呢個可能係你嘅責任，呢個可能係我嘅責任，係好重要嘅。咁細心啲諗咧，其實咧有一個人如果佢情緒唔好，佢對我哋可能覺得啊，我哋冇因為做咗一啲佢想做嘅嘢，然後就覺得我哋唔好咧，係好難受嘅，我哋會覺得好委屈嘅。但係如果我哋想令到呢個關係變得更加健康嘅話咧，我覺得咧其中一樣我哋可以做嘅嘢咧，就係諗清楚我哋而家所做嘅嘢咧，係咪對呢段關係有益咧？係咪對大家嘅成長都好咧？係咪做緊一樣好嘅決定咧？如果有做咗一樣好嘅決定，大家都健康啲，呢個就係關係嘅意義。每個人相處入邊咧，都有呢個成長嘅部分，我哋要去負擔翻嘅。如果想知道更加多關於情緒勒索嘅辨別嘅方式啦，同埋點樣應對嘅方式咧，咁記得留意第2集咯喎。好啦，拜拜。